講啊，呢個故事啊嘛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嚟到呢度，咁啊，呢個故事就係咧嗰個新勤位漏水啊。係。咩叫新勤位啊？乜都係嗰個。嗰個叫跌級樓板。係。咁呢個咧，我係做咗兩次嘅防水嘅。係。做咗個底層嗰個防水之後，防水擲一次水，再做升高咗個樓板之後咧，再做第二次嘅防水，再擲一次水。擲咗2次水嘅呢個跌級樓板，所以我哋做呢啲咧，我哋要確定佢唔再漏水，先至係冇手尾跟嘅。咁而家睇下，而家咁咪起貨。咁啊新勤位漏水咧，呢個客咧就曾經做過一次㗎啦，都漏水。咁而家咧就我哋即係接手啦。咁啊做完之後咧，就今日就起貨離場啦，撤退。咁咧就陣間睇睇個情況點樣。咁我有啲圖咧就俾阿潘師傅咧就做翻個記錄嘅。咁我點做咧？咩叫新勤位咧？所謂新勤位，我哋叫跌級樓板。跌級樓板咧，即係話佢坐咗落去，俾下邊一層，即係你擲俾我，我擲俾你嘅。咁於是乎咧，如果佢下邊咧，佢嗰個叫做啫仔咧，嗰個叫做 warning pipe，嗰個叫做漏水警示器咧，漏咗水出嚟咧，即係代表佢呢個新勤位裏邊咧就藏晒水噶啦。咁於是乎，我哋就唯有同佢做過2層嘅防水，底層嗰個。打咗佢做咗防水，擲一次水，跟住上一層一級升翻高佢，再做一次個樓板，然後再做一次防水。即係呢個新勤位咧，我係做咗2次嘅擲水同埋2次，即係2次防水，做2次嘅擲水嘅。咁啊基本上咧咁樣做法咧係萬無一失㗎啦。咁啊今日就起貨，起貨有咩做咧？第一樣嘢，咁我哋就佢係要留翻個玉瓶嘅，咁我就同佢裝翻個玉瓶。咁嗰個煤氣爐，我就甩咗佢落嚟咧，要嚟做瓦仔嘅，即係做瓷磚嘅。咁做完晒之後咧，今日就上翻個煤氣爐，上翻個煤氣爐嘅 control， 跟住咧就今日清潔離場交貨，就一陣間望一望嗰個成品係點樣啦。OK？你話上次做過一次，咁上次點解做完又要揾你再做？上一次做完咧，就咩阿葉 Sir 講。上一次佢點樣做法？咁咧話說1年前咧，原本打俾阿潘師傅咧，就叫我哋檢測嘅。後尾咧佢就揾咗個親戚嚟睇，咁啊見到浴室門口嘅腳線位滲水，咁啊到時俾翻啲相你睇啦。咁以為個企缸咁啊滲水啦，咁啊用咗15,000蚊做咗4日，剝爛啲磚，咁啊做個企缸防水，咁啊起貨。結果用唔夠3個月，樓下就滴水啦，咁就。跟住捱咗3個月之後，再捱多3個月咧，咁啊先揾我哋。咁我哋 check 到咧下低滴水咧，同埋咧外牆咧個警示喉咧都流緊水，咁啊就知道咧就新勤位咧積滿水流落下低。咁咧就估計咧就個企缸條渠滲咗落個新勤位，再滲落下低同埋外牆。所以咧佢之前我使嗰15,000蚊咧就白做嘅。都唔係15,000蚊抵啊！係4日起貨啊嘛，係咪捱咗幾個月咯？點解4日起貨唔得咧？阿葉 Sir，因為佢始終咧，佢根本唔知有個新勤位。第一，第二，就算知道咧，都未必會打個9寸新勤位，再做一次防水，再補翻條渠，再慢慢做上嚟。最快咧都要20幾30日㗎啦，即係即認真做。咁啊，你又平過你？又快過你，咁冇辦法啦。住客我都俾人哋做咗15,000蚊，係咪14日可以沖翻涼喎？所以啲客冇辦法啦，又清楚又唔係好熟，係咪？所以點解要揾我哋咯？嗱，你又貴，你又做得耐，係啊。你睇你搞到人哋成間屋好似生化危機咁樣。係啊。冇辦法，我哋咧第一。你話最少3個禮拜冇得用廁所啊？4個禮拜啦。4個禮拜。搬咗出去住啊！搬咗出去住啊！係啊。唉。因為我個新勤位積水都積咗幾年㗎啦，唔係積咗1日啊。最慘係下低滴水，炸晒型。係。咁咧其實驗乜都驗唔到啊，試色水咧都係試唔到落去下低㗎，因為積得太耐啊。係啊，所以嗰15,000蚊呢啲學習費咧，俾翻啲我打拆嗰啲相你睇啊！佢下邊基本上第2層嗰啲新勤位咧，打第2次咧，基本上佢全部都係濕泥嚟嘅。係啊，所以要做咧，唔係話快就靚正嘅，係啦，即係真係要慢工先至可以出到唔漏水嗰個細貨嘅。整完啦，嗱呢一個咧，我而家企喺呢個位咧，就係一個新勤位嘅樓板面。其實咧，佢係跌咗落去咧，大概9寸，起碼都9寸嘅。咁而家咧，我係做咗2浸嘅就係呢度啦。咁而家呢啲我哋裝翻佢啦，今日佢可以做完就交貨啦。嗱就裝翻呢個玉瓶，裝翻晒呢啲嘢。咁啊呢啲還原翻佢原底咁嘅樣啦，吸嘴啦。
吸水啦，玉屏啦，即係睇咁啊完全搞掂晒啦。冇問題。咁呢啲磚位啊，全部都搞掂晒啦，即係你睇翻我俾你啲相睇到啦，係爆到落底嘅。寫翻廿幾個地。呢個平面之下再要落9寸嘅。屋苑咩座？咁呢邊有冇爆過？呢邊冇。你睇下。我即係淨係爆呢個窿。淨係爆咗呢度啦，呢個身位啦，呢位啊，爆咗。哦，淨係爆企缸呢個窿。就係呢個凹位啊。咁啊，呢啲屬於半爆啦，所以但係個問題係咧，因為新勤位咧係屬於比較高難度嘅，做2次同埋要升高個樓板嘅，口村做2次防水嘅，所以咧如果你個筆值你都要自己保守啲啦，唔好預咁少啦。即係未必係我哋做，不過咧呢啲嘢就做足功夫咧就唔會再翻手咯。咁啊，呢一個玉屏要裝拆嘅，咁啊呢一個煤氣要裝拆嘅，呢個花灑頭都係要裝拆嘅，呢個擺嘢位又係要保留嘅。咁我哋做到呢個位，界就界到呢個位。咁依家呢個下邊咧係一個新勤位嚟嘅，咁新勤位咧就要做咗防水，擲一次水。咁啊呢一個企缸做完之後咧都係擲一次水，咁啊呢一個位就唔做嘅。打唔打到嚟呢度啦？天花係保留嘅，呢個係保留嘅。呢個單位咧就華怡浴室嘅新勤位滲水，琴日打作佬咧只係打低咗2寸，今日咧我哋發現個新勤位咧有成9寸深嘅，咁咧我哋會繼續打下，揾翻條去水渠，因為咧樓下就投訴新勤位同埋個去水渠漏水，咁我哋而家打一打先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呢個咧，我哋就打咗第一陣，打咗第一陣之後咧，都發覺會濕嘅，於是乎咧都冇計啦，都仲要打落去，因為呢個咧我哋叫做新勤位啊。而家呢啲全部都濕氣水，呢啲濕泥嚟嘅。所以我哋而家打落去咧，就掘翻條啫仔出嚟。佢呢個碰牆咧，個啫仔咧，就我哋有啲相都睇到啦，佢係嘔晒白泡嘅，即係出晒白華。所以咧，佢呢個我哋同佢起晒佢出嚟。咁啊，呢個新勤位我哋打晒啦。咁咧就佢而家睇咧就成堆泥嘅，都係濕嘅，就唔止係呢個隔氣漏水咁簡單啦。呢個啫仔擺呢度嘅，出邊因為睇過出邊嗰啲白華咧，都係喺呢度出嘅，喺度滲晒出去。咁即係個頂出嘅。咁啊。出邊嗰啲呢啲過牆喉咧，都係有白華出嚟，所以呢啲全部都係濕嘅，所以佢嗰個應該係嗰個企缸嗰個防水層唔得啊。新勤位油完防水，而家準備試色水。喂，英 Sir，點啊？我哋上一次嗰啲防水班完咗咯喎。係啦，上次有十幾個啦，今期而家6月尾又開新班啦，漏水及防水培訓講座。即係點啊？點解要改名啊？呢個咁我哋因應市場嘅改變。係啦，今期咧我哋會大部分喺油麻地租咗個位嚟上堂嘅。咁啊6月尾開課。咁啊同上次有咩唔同啊？我哋加插咗多啲案例，包括維修同埋檢測嘅案例。係啦。咁上一次完咗之後，嗰個 feedback 都 OK 喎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啊有幾個同學咧就即刻報考防水大工備試班啦。係啦。咁咧準備5月尾6月頭就做考啦。咁咧呢個睇下到時佢哋應該合格率都好高嘅。係啦。上次上堂嘅地點咧就喺葵涌，今次上課地點就喺油麻地。咁啊交通就方便啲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有一堂咧都會去阿威敏嗰度參觀下嘅，睇啲料啊咁樣咯。好啦，記住用阿潘師傅網紅優惠碼，又有優惠嘅。係，唔係其他啲師傅都有嘅。係啊。